好啦，我撳下條蛇仔，哎呀，邊個試我？救命啊！撳下支綠旗仔返轉頭，玩多次撳下，哎呀，邊個咬我？各位大中小朋友，你哋嚟啱咗地方啦！我哋今日要講 ScratchJr。頭先青蛙仔嘅經歷係咪好危險呢？今日我哋嚟講下 Start on Tab 同埋 Start on Orange Message。歡迎大家嚟到 Scratchy Sunday。要開始一個事件 event 或者 animation 動畫，我哋通常會 Start on Green Flag。但係除咗撳綠旗仔之外，我哋仲有咩選擇呢？我哋可以揀 Start on Tab，即係撳下你個角色，或者呢Start on Orange Message， 即係當佢收到橙色信息嘅時候，個公仔收到信息而呢個信息通常係由第二個公仔 send 俾佢。當佢收到橙色信封嘅信息，佢就會做自己嘅嘢，開始佢自己一連串嘅動作，可能係彈彈下、喐下。總之就係你撳綠旗仔嗰時，佢唔喐，點都要收到橙色信息先會喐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嚟睇下點樣 Start on Tab， 同埋點樣 send 一個 Orange Message， 或者 Start on 一個 Orange Message 啦。一齊嚟睇下其他開始嘅方法。如果你對於點樣安裝 ScratchJr 喺電腦或者手機上面有疑問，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。咁好啦，我哋開始。撳下間屋仔，入去我的項目。如果呢個語言唔啱你呢，你撳下上面個齒輪，然後有好大粒語言嘅掣，你揀翻啱自己嘅語言，咁樣就得噶啦。如果揀完之後都仲係唔啱嘅話呢，你就碌落去下邊，揀到啱為止，再撳一下，咁就得噶啦。撳多次齒輪出返去之後呢，我哋開一個新嘅 project。而家入到嚟呢，呢個係一個全新嘅空白嘅 project。貓貓呢一定會預先預設咁樣出現喺你嘅舞台 stage 上面。但係我哋唔係每一次都一定要用貓貓嘅。我哋撳貓貓角色下邊嗰個加號，我哋呢就可以增加角色。入到嚟揀選角色嘅頁面，係咪好多角色呢？我哋見到有蛇仔，亦都見到有青蛙。我哋而家揀咗青蛙先。青蛙遮住咗貓仔，我哋唔需要貓仔，撳實貓仔上面嗰格，撳實，然後出現咗交叉，抌咗佢。有咗青蛙仔喺個舞台上面之後呢，我哋嚟設計下佢嘅動作。藍色呢啲呢係負責動作嘅編程方塊 programming block。我哋拉出幾個藍色嘅 block 去組成唔同嘅動作。箭嘴指嘅方向呢就係青蛙仔會喐動嘅方向。我哋而家嚟試下啦。佢喐嘅幅度呢就係下邊個數目字。我而家將佢全部都改成為2。當你仲喺設計緊呢個動作嘅時候呢，你只要撳一下藍色嘅格仔，佢就會試一次俾你睇。你見唔見啊？頭先佢褪一褪跳起，再褪一褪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哋而家呢去揀角色，揀埋另外一個角色，就係蛇仔。撳咗佢入嚟，而家蛇仔都喺舞台上面。我哋用手指督住蛇仔，拉佢去需要嘅位置，擺好咗就可以放手。搞掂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嚟開始 program 編程蛇仔。蛇仔係主角，我哋係督佢開始嘅，所以揀 tap on。呢個動畫呢係由撳落蛇仔開始嘅，然後佢就行。咁我哋而家嚟試下啦，督落蛇仔嗰度，撳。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呢？我哋每撳一下蛇仔，綠旗仔其實都會相應咁樣閃一下，而蛇仔亦都會行一步。我好滿意呢個動畫，所以呢拉翻個圓嘅紅色嘅 block 落嚟俾佢。搞掂晒，我哋撳多次試一下。條蛇行一步就可以掂到唔喐嘅青蛙。雖然呢，我哋頭先呢已經幫青蛙仔呢做咗動畫，就係閃開跳一跳，但係呢，由於青蛙仔呢係未有 start on， 即係任何嘅開始都冇，所以佢係唔會喺我哋令到條蛇喐嘅時候佢都喐嘅。而家我哋幫阿蛇呢加埋時呢個落去先。要加時呢，我哋揀紫色嘅編程方塊，然後揀第一個 say 嗰個方塊，拉佢落嚟。
佢而家呢指定就係 say hi 嘅，但我唔要 hi， 所以呢 backspace 整走佢，然後呢打返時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當然啦，你想佢講乜都得嘅。當我哋完成呢，我哋就嚟呢試下 say 呢個 block， 撳佢一下，睇下時出唔出喎，咁就 OK 啦。我哋拉返呢，我哋之前呢移動嗰個藍色嘅 block 過嚟，為咗呢令到蛇仔向前行嘅時候，青蛙識得彈開，蛇仔呢就要 send 一封信俾青蛙。你見到喺黃色呢個 start 嘅 programming block 度呢，有兩個信，一個係打開信盞嘅，即係收信，呢個唔係而家要用嘅。我哋而家要用嘅係 send 信，即係寄出一封信。信呢都係可以有幾種顏色嘅，我哋用返橙色。而家試完呢，好似冇乜效果咁，我哋拉返完結嗰個紅色嘅 block 過嚟，轉去青蛙嗰度收信。哎呀，係收信唔係 send 信喎。收信嗰個呢係有信盞，即係有信紙嘅。我哋掉咗 send 信呢個，拉返啱收信嗰個，冇錯啦，就係有信紙呢一個打開咗封信嘅。而家呢，青蛙仔就會喺我哋點完蛇仔之後呢，蛇仔 send 出咗信，而佢收到信之後呢，佢就會閃開跳一跳噶啦，搞掂。我哋加返個完成嘅 block end block。而家重要嘅時刻嚟臨啦，我哋試下到底得唔得嘅先。試，哎呀，彈開，好嘢！我哋而家就成功咗啦。我哋嚟試多一次先加背景嚟，篤一篤蛇仔，試，哎呀，彈開，係咪掂咗呢？你都可以做到噶。而家呢，我哋幫青蛙仔加返 help 救命落去。我哋揀返呢紫色嗰個 block 入邊嘅邊一個啊 say 嘅 block， 改返佢個 hi。因為嗰個係 default message， 我哋講返自己想講嘅嘢，例如救命 help。為咗嗌得大聲啲，加返3個感嘆號。搞掂咗之後呢，拉返個 end block 埋嚟。好啦，我哋準備篤下條蛇仔，又開始。冇錯，已經完成晒成個過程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揀返個適合嘅背景，冇理由白雪雪咁噶嘛。我哋揀咩背景好呢？河谷，但係而家青蛙喺條河上面喎。等我揀個第二個先。等我睇下先，就呢個啦。背景揀好咗，我哋又嚟再試多下。嘻嘻，我哋親手做嘅動畫呢，就完成咗啦。你有咩故事呢？其實都可以用呢啲 programming 嘅 block 去幫你做出嚟嘅。只要你有想像力就得噶啦。咁我哋下個星期日再見啦。Scratchy Sunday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 like啊！